大家好，我係毛毛啊。咁最近西貝咧就經歷完羅永浩事件，執咗好多間店啊。佢咧最近仲降咗價，做優惠送代金券打骨折啊。咁我哋肯定要嚟 hold 一下羊毛啦，Go Go Go！呢間就係大名鼎鼎嘅西貝啦，定位咧係屬於中檔餐廳，主打咧就係做專業兒童餐，口號咧就係加油寶貝就食西貝。把最好的留俾孩子，能有機不普通，能天然不添加，能現做不預製。所以今次預製菜事件呢，就直接誠信崩塌咯，導致執咗好多間店啊！咁請咗好多博主做水軍，都救唔返咯。我哋今次嚟拍呢，就肯定冇收錢嘅，只係過嚟拍一下點樣薅羊毛，有魚有肉食到飽。睇嚟薅羊毛嘅人唔少啊，要排隊攞號啦。西貝用預製菜文言製價曝光之後，一直都俾人鬧啊！假老闆以前咧就話利潤就得5%，真係有啲假咯。所以依家全部菜式都降價20%到40%喎。最近仲搞咗活動，任意消費就每人送100蚊代金券啦。所以好多人咧都過嚟點一個饅頭，幾個人一人攞張100蚊券，之後再正常點單，用代金券埋單。超搞笑咯！呢啲油麵咧就真係現場做嘅，呢啲咧就兒童餐啦，已經執好晒放晒喺度，紅紅綠綠好多好可愛嘅餐具裝住嘅，睇到入邊嘅西蘭花、紅蘿蔔啊，我真係提前準備咗好多擺喺度咯。仲有漢堡包，我全部都係用後邊嗰啲微波爐爹叮嘅啫喎。等咗10幾分鐘，終於排到我哋啦。沿途仲有一個名廚嘅。睇得到係現場開袋加熱㗎，微波爐、電飯煲各種爐具都齊全啦，都係冇明火㗎。我哋分配咗呢張大台啊，隔離就係廚房啦。坐好咗就睇菜單啦。咁依家嘅推薦菜式咧係呢個烤鴨啊，咁88蚊半套嘅烤鴨啊，仲有個原隻嘅158蚊，咁仲有牛腩啦、牛排啦，同埋烤羊肉串啦、烤魚、炒菜花、扁豆絲。黃米涼糕咧係比較出名㗎，26蚊有6塊啊。咁仲有呢個5種番茄椒汁油麵咧都係比較出名嘅，49蚊。嗱呢個咧就我哋喺名廚度見到嗰種油麵啦，咁樣捲住嘅。仲有奶酪啊、橙汁。啱先門口度咧見到有橙汁㗎，嗰個唔係派嘅喎，攞咗係要俾錢㗎，19蚊一杯啊。呢度咧係有好多嘅兒童套餐嘅，有唔同嘅種類可以揀啊。睇睇啊，大黃魚套餐、雞翼套餐，仲有一個雜糧漢堡套餐啊。嗱，分別咧就有個漢堡啦、奶糕啦、米糕啦、粟米羹啦、水果魚塊，咁仲可以揀一個主食嘅。比較特色嘅咧，梗係佢嘅卷卷啦。咁既然兒童套餐有唔係一款可以試題咁多種嘢食咯，有配圖㗎，好方便揀啊。咁繼續睇啊，呢個大黃魚咧都好出名㗎，39蚊一份，咁啊寫明咗係430克嘅。仲有呢烤雞肉串啊、雞翼啊。漢堡咧亦都係單點嘅19蚊，最出名都係呢個卷卷啊，就係佢嘅招牌麵啦，用100%有機嘅油麥粉嘅，仲有其他嘅獎狀啊咩成㗎。我哋見到兒童套餐有就一次過試齊就得啦，唔使單獨點啦。單獨咧係26蚊一份嘅。仲有蛋羹啊、牛肉炆飯啊、花餅、奶糕、粟米，之後就係佢嘅呢個烤鴨啦。烤鴨咧就可以點小料啊、鴨架湯啊呢啲嘢食嘅。咁之後咧就係經典嘅涼菜啦。嗱，嗰個好出名嘅黃米涼糕啊，26蚊6塊已經賣完咗㗎啦。好多嘅蔬菜，有牛肉、牛腩煲76蚊，牛扒就128蚊。羊肉都好出名㗎，你睇下，寫明用嘅羊嘅品質咧好高㗎，話食青草飲清水，自然放養。咁呢一份羊扒要幾錢嘅咧？就係109蚊啊！希望值呢個價啦。除咗羊扒之外咧，仲有烤羊串嘅，6串43蚊，配埋咗狼㗎啦。烤羊肉串咧都出名嘅，7蚊一串18克啊。呢度嘅菜式咧好多係有中文有英文嘅。呢個咧以前嗰陣時預製就如圖所示嘅，依家唔知係咪如圖所示啦。咁仲有其他嘅烤羊㗎，羊雜煲啊69蚊，羊雜盅咧23蚊一罐啊。烤魚啊、大盤雞啊、牛肉炒蛋、羊肉泡馍，咩菜式都有啊！有好多嘅青菜又好啱大人食啊！主食方面咧，最出名嘅係呢個啊，啱先都介紹過啦。佢嗰個油麵，即係9蚊一份嘅，有550克㗎啦。
咁仲有呢種咧都係唔同形狀嘅油麵啦，魚形狀嘅。咁有唔少嘅主食㗎，咁仲有好多嘅呢種肉夾饃嘅好西北嘅嘢食啊！嗱，好多人咧都會過嚟點呢個饅頭啊！呢個饅頭咧以前就賣21蚊，咁依家整個完就賣3個9喎。不過都賣完咗咯，可能好多人都嚟薅羊毛買饅頭攞幾張100蚊代金券啦。咁我哋睇嚟要揀個第二樣嘢咯。最近西貝咧就做咗少少整改㗎，好似呢個小米粥咁啊，佢係有寫現熬㗎，咁就應該係現熬㗎。而冇寫係現熬嘅咧，估計就係唔係現熬咯。咁我哋咧就盡量點整改裡面嘅嘢啊，起碼裡面嘅都係現做，唔係叮熱㗎啦。菜單咧就睇完咗，我哋就落單咯。咁我哋依家咧就落咗薅羊毛嘅第一單啦。首先係7蚊雞嘅一個烤羊肉串啊，之後咧佢會俾個碼我哋掃㗎。嗱，咁依家咧就一共係領咗2張啊，200蚊冇門檻使用，都冇咩門檻去領取。因為太多人嚟薅羊毛啦，所以饅頭賣晒咯，我就只能加少少錢啦，7蚊雞點咗個羊肉串啦，份量就係咁大嘅啫。據聞魚仔有陣時咧份量係呢度嘅1倍啊，據聞啫，我都好耐冇食西貝啦。佢依家咧就改成咗每日現串嘅，咁呢個烤串咧係點單之後即刻烤之後再上台嘅，所以係熱㗎，亦都要等幾分鐘㗎。先試一試呢個7蚊雞嘅味道啊，都係肥瘦相間嘅。孜然味好香濃咯，普通嘅烤羊串唔香就咁咯。7蚊雞可以攞到200蚊代金券都抵嘅。雖然普通，但係用嘅肉咧都唔算太差，有汁水嘅，而且冇咩臊味。孜然味同個肉味都幾搭嘅，但係就唔值7蚊雞咯。如果佢降到5蚊以內，咁就值啦。牛肉炆飯9蚊雞，以前咧就開咗叮熱嘅，依家咧就話係當日煮嘅。睇睇有幾多料先，睇到牛肉啦，同埋紅色嘅紅蘿蔔啊。飯咧係比較水潤㗎，咁我應該口感會比較腍㗎，適合細路仔食。個碗仔都好可愛啊，嗰一個係黃色嘅熊仔碗啊。份量咧係咁樣嘅，呢個碗咧係硅膠嚟㗎，所以係軟㗎。細路仔啱咕咕，都幾香啊！9蚊雞嘅牛肉炆飯咧，口感係真係偏腍㗎，好適合細路仔食，但係大人食咧就覺得唔係好習慣呢種口感咯，好腍啊！或者係牙唔係好好嘅，應該都會食開呢種飯嘅，就係嗰種比較水嘅飯。亂烤 DHA 大黃魚39蚊，其實佢都唔係真係新鮮嘅魚，係預製嘅，唔係喺度劏㗎。呢個份量係咪有啲離譜咧？好細啫喎，39蚊，咁搭咗2嚿仔西蘭花同埋2碌紅蘿蔔嘅，個樣真係好精緻啊！就半條嚟㗎。睇咁嘅質地啊，就知佢唔好可能係新鮮切嗰種啦，個質感唔一樣嘅。因為大黃魚咧，其實係兒童餐嚟㗎，咁我哋點咗另一套兒童餐，所以就單點咗呢份大黃魚，試一試俾細路仔食嘅呢個大黃魚片。皮煎到有少少脆嘅咯，硬硬地咁嘅，入面係完全冇骨嘅，冇咩特別咯，就係一個蒸大黃魚。其實咧，一道海鮮就好講嗰個原材料鮮唔鮮啦，佢就係冇咩鮮味嘅咯，只不過口感叫做一疏疏，普通嘅大黃魚咯。草原亂烤羊排109蚊一份啊，份量係咁樣㗎，係咪都有啲細咧？呢個降價降完之後，順便縮咗量㗎。咁搭咗2個煎醬嘅，一個咧就酸甜醬，一個咧就孜然粉。呢份菜咧係用鐵板裝上嚟嘅，但係話你知啊，個盤咧唔係好熱嘅咋，我真係完全唔講辣手咯。上面撒啲白芝麻嘅，下邊咧就鋪咗好多嘅洋葱，聞上去咧都幾香下㗎。就咁睇啊，呢個羊排咧就覺得唔算肥㗎，上面係烤到好脆㗎啦。呢個係會有羊騷味嘅，比較明顯嗰種。雖然唔臭，但係即係要接受到呢種味咯。如果你完全接受唔到嘅話，呢份排你就會絕對會覺得佢好難食。因為佢有明顯嘅洋葱味㗎，而且咧脂肪食落去咧會多少少㗎，但係都幾有口感。因為第一層咧係好似餅乾咁脆，烤到好甘香，而且個芝麻都好香嘅。之後咧就係羊嘅脂肪，咁啊會有羊酥味嘅，但係好滑嫩嘅口感㗎。之後咧先係羊肉，係喺地咁樣有啲肉嘅質感，所以係有3重層次嘅。食多嚿咧就發現佢嘅酸味咧有啲明顯啊！呢個選材我都係唔中意。
佢除咗烤得比較脆之外，真係冇咩可取之處。仲要定價109蚊，真係比較貴咯。嗱，呢道菜咧，之前羅永浩就有點過嘅，佢就應該可能係好唔中意食羊騷味啦，所以就覺得好難食啊。因為嗰個羊騷味真係好明顯。羊肉嘅呢個位置咧，一啖食落去就知係凍咗好耐，嗰陣雪味咧係好明顯㗎。而且呢個肉咧睇下幾咁乾啊，薑絲肉唔係講笑。牛肉雜糧漢堡套餐呢份咧就係兒童套餐嘅其中一款啦。嗱，呢個咧就曾經傳聞話2歲嘅西蘭花，咁其實一共咧係有8道菜㗎，分別咧就係呢個奶糕啦、漢堡、米糕、粟米羹、蔬菜水果、黃魚塊同埋一個番茄麵啊！我以為會試到嘅咧係我哋啱先喺名廚見到嗰個卷卷啦，但我發覺佢變咗條條咯。之後服務員話：係啊，依家係會變咗條條㗎，形狀唔同喎，話其他一樣，咁都得嘅咩？咁可能呢種麵係新鮮啲嘅，因為佢成日話兒童餐要做好啲啊嘛，可能改咗係有用意嘅。咁我哋就由呢個主食開始試啊，條條。其實細路仔食嘢都幾難嘅喎，所以唔跌都幾難，即係隻叉好淺啊，捲極都冇咩效果，一直跌落去嘅。有少少似浸果籠嘅即食麵啊！然之後有番茄香味咯，個番茄底咧同我平時開袋即用嗰種叮翻熱嘅番茄底好似。同埋灑咗少少嘅芝士啊，同埋羅勒葉嘅，冇咩特別咯，好普通嘅一個好似意粉咁嘅麵咯，但係口感又唔夠意粉好喎。細路仔中意食呢啲㗎，個口感好輕盈，大人有啲食唔慣。除咗口感奇怪之外咧，個味道唔算有咩大問題嘅，普普通通咯。個芝士味咧係比較淡嘅，真係好淡，幾乎冇噶啦。食完之後尾調咧係覺得甜甜地咁樣嘅咋。個醬汁味道咧其實好似嗰啲意粉㗎，嗰個某黑品牌嘅咧，不過咧就冇咗咁重嘅芝士味咯。最特別嘅咧應該係佢呢度用嘅番茄咧係用咗2個顏色嘅番茄啊，而且係剝咗皮嘅。細路仔見到呢咁 colourful 嘅嘢咧，應該就好中意，好開心嘅。諗過度過嘅，只不過大人有啲唔理解啫。其實佢用嗰啲碗仔咧都幾得意㗎，而家全部都係硅膠嚟㗎，都幾啱細路仔用㗎。咁我哋第二個要試嘅咧就呢個黃魚塊啦，睇下同我嗰個蒸嘅大黃魚有咩區別先。炸過嘅黃魚塊，然之後上面灑咗番茄醬嘅，睇下同我蒸嘅黃魚有咩唔同啦。炸嗰度咧有種唔係新鮮炸嘅感覺啦，即係有少少腍咗㗎啦，但係都有少少脆嘅。番茄汁咪普通番茄汁咯，入邊嘅黃魚塊咧係比我蒸嘅腥啲嘅，好明顯係有魚嗰種腥味㗎，不過都係冇骨嘅，係完全冇骨嘅，起碼保證到食嗰陣時咧係安全嘅。至於口味係咪好好，即係要問啲細路仔先知啦。我覺得普普通通咯。一份咧就得3塊啫，大細全部都唔一樣㗎，係咁樣金黃色㗎，睇上去有啲油㗎，食落唔會太過油膩嘅，但係個魚腥味咧真係有啲明顯咯。唔知細路仔中唔中意食咧？我就唔係好中意咯。之後咧就試下個漢堡啊，雖然話細路仔食咗，但係都唔俾一次性手套㗎，咁會唔會有啲過分啊？而且呢個漢堡咧真係辣手㗎，哇！唔單止辣手，好油添啊，靚靚地。我想要個手套，食落去咧同我哋嗰啲現製嗰種漢堡係完全唔一樣啊！佢睇上去好現製，但係好冇嗰種現製嘅感覺㗎，即係冇包香啊，個皮唔脆啊，肉又單獨係就一個腍啊，冇層次啊！我真係越食越唔理解，兒童餐都係咁嘅味嘅咩？雖然好似係少油少鹽食物嘅本味，但係如果食物唔係特別好嘅情況下，味道會唔會唔太過好咧？呢個食落去咧，牛肉係有牛肉味嘅，但係唔係好明顯。雖然好細嗰啲 BB 仔中意食糊仔嘅，都唔使咁糊㗎嘛個味道。同埋呢個麥包咧，真係腍㗎，係一啲都唔脆嘅。唯一好睇嘅應該係佢表面咧個包呢度係印咗個卡通㗎。都好多汁嘅，食落去起碼唔乾唔近頸嘅。下一樣要試嘅咧係呢個米糕啊，一份咧係有3個嘅，心形㗎，中間仲整咗少少紅色嘅果醬㗎，個樣係幾可愛㗎。3個好團結嘅米糕啊，拎咗一個出嚟啦，不過都冇爛㗎，唔難食嘅，但係都唔出彩啊。米糕所以係有少少米香味㗎。紅色嗰啲咧係草莓醬，其實總體個味道口感咧，我覺得好似連鎖酒店早餐俾我食嗰啲饅頭啊，唔知小朋友中唔中意食啦？我就真係麻麻地啦，食落去我覺得就為咗食飽自己咯，完全唔係口感上、味覺上嘅享受咯。
我個草莓醬咧都算係真材實料，反正見到有少少果粒嘅。但係依家就算去超市買啊，啲草莓醬都係咁嘅樣㗎啦。主食咧就試勻晒啦，咁我試一試蔬菜啊。呢個之前話據聞2歲嘅西蘭花，其實西蘭花咧我本身係好中意食嘅，咁切得咧比較細嚿㗎，試一試。我未食過2歲嘅，好奇怪啊！呢個食落去啦係會有嗰種軟嘅感覺啊，唔係煮腍嗰種軟啊，我覺得係切凍過之後造成咗佢嘅軟啊。佢嗰種爽咧，同我市場買嘅西蘭花唔一樣嘅爽啊！唔通依家都仲係用2歲嘅西蘭花嘅咩？而且個調味咧真係好清淡啊，就得少少豉油，剩低就西蘭花嘅味道啦，好青啊！勁叫蔬菜水果，下一片要試嘅咧，梗係水果啦。咁係有2片嘅奇異果同埋3粒嘅番茄仔。先試奇異果啊，好似好熟㗎啦。非常之熟嘅奇異果，搣得好乾淨嘅，切頭切丁，完全冇皮，保證你食嘅口感就係一個奇異果嘅口感，都幾甜幾香啊！試埋個番茄，其實如果水果都出事嘅話，佢都真係太冇水準啦嘛，所以暫時係冇咩問題嘅。我呢種番茄唔係嗰種水果番茄喎，係嗰種皮好明顯嘅，真係番茄仔嚟㗎。食完之後咧係有渣嘅嗰種皮，充滿咗番茄嘅味道。唔知細路仔中唔中意食咧，我就麻麻地。水果就咁樣咯，奇異果夠晒數，番茄仔就真係一粒番茄仔，有渣嘅嗰陣皮咬唔碎嘅，我都嫌棄，唔知細路仔嫌唔嫌棄咯。之後要試嘅咧係呢個粟米羹啊，不過好神奇啊！成個兒童套餐佢就俾咗隻叉我啫喎，細路仔唔用匙羹㗎，但係佢哋自己帶匙羹㗎。我哋就攞個大人匙羹嚟食呢個兒童餐啦。粟米羹咧係咁樣㗎。我咁大個真係唔記得自己細個嗰陣時食咩咯。依家流行食呢咁大粒嘅米㗎，黃色嗰啲咧就粟米，成個狀態咧咁樣比較水潤嘅。小伙伴話一睇就知唔好食，佢呢個大人嘅審美太過分。我試一試。哇！好啊！你明唔明啊？佢就係嗰種咧。佢唔應該做成甜嘅，但係佢做成咗甜嘅，之後佢仲要勁甜嗰種感覺咧，好恐怖啊！口感咧，佢就係好軟嘅，但係軟得嚟咧，嗰啲一粒粒嗰啲嘢啊，係有少少爽㗎，之後就有少少嘅粟米味。粟米我知啊，佢點解咁甜啊？好似嗰啲罐裝粟米粒啊，嗰啲咪好甜嘅，就係嗰種味道。然之後落咗一個好似米粥咁嘅嘢度嘅，之後總體味道就變成咗好甜，因為米粥本身係冇味嘅，就咁啦。唔單止睇上去唔好食，食落去都唔好食嘅。可能小朋友中意，我唔知啊。最後要試嘅咧係奶糕啊，試一試啊！口感就非常之軟啦，係好濃好濃，濃到極端嘅奶味啊！食嘅話係好食嘅，但係會覺得有啲科技感咯。如果可以俾埋成分表我睇下，會安全啲。呢度用嘅紙巾咧係呢種嬰兒紙巾啊，特別柔軟嘅，大家用過應該都知道啦。濕巾咧係好靚嘅，而且咧係冇酒精嘅，好啱細路仔同埋孕婦用。而且咧佢有配牙線㗎，仲有配蠟筆添啊！蠟筆咧係可以俾你畫上埲牆嚟㗎，真係好啱細路仔嚟玩。呢道菜咧好多都係可以咁樣嘅喎，攞個盤汁好晒一粉粉嘅喎。客人落單之後咧就拎入去某個爐入邊蒸翻熱，好神奇啊！你覺得咁樣嘅菜係叫咩菜咧？雖然呢度咧唔係明火，但係會拋鑊嘅喎，電條拋鑊，仲有用嘅咩？怪唔知羊肉串好食啲啦，佢係新鮮現串嘅，而且羊肉串咧係喺度現烤嘅。飽飽就埋單啦，咁一共咧係用咗2張券嘅，呢一餐係使咗10蚊雞嘅啫，係真係食到飽㗎。西貝嘅羊毛咧就烤完咗啦，食到好飽啊，先使咗10蚊雞啫。確實咧有好多家長會帶細路仔嚟食西貝嘅喎，仲有好多爺爺嫲嫲帶個孫過嚟食㗎，佢哋都唔係窮人嚟㗎。起碼都係個中產，因為呢一餐原價係209蚊嘅，價格一啲都唔平啊！咁講一講食㗎啦，個兒童套餐咧有好多款，但係個口味我真係冇辦法理解咯。之前西貝咧就話有個毛毛，女地都要過嚟食，我就真係冇辦法理解呢個毛毛啦。嗰啲口感又腍，味道又奇怪，點解會女地咧？我覺得係唔值嗰個定價㗎咯。呢餐最好食嘅咧係嗰個烤羊肉串啊，7蚊雞嗰串啊！佢係現烤現串嘅，肉咧都多汁，見到有火喺度烤㗎，所以都算係好食㗎啦。如果價格可以去到5蚊雞就更加抵啦。
咁今期影片咧就到呢一度啦。中意我嘅影片，想食地道粵菜嘅，記得關注我頻道啦，點個 like 啊，可以俾身邊嘅朋友仔。仲有啊，打一個小鈴鐺，可以第一時間睇到我啲片㗎。咁我哋就下期見啦，拜拜。